咁今日就係動漫節嘅第4日啦，咁 Hot Toy 就公布咗復仇者聯盟5嘅角色啦，Dota Doom 啦。咁 Dota Doom 咧就同其他廠 SHF 啊、Hotspot 一樣咧，佢都係暫時冇乜配件睇到嘅。咁 Hot Toy 就仲多一個嘅佢技能嘅一個 effect 見到啦，係啦。咁其他廠咧都係類似呢啲咁嘅狀態嘅啫。咁除面具都係冇嘅，可能即係除面具就真係要等套戲上咗佢先會有，或者補俾大家啦，或者出個隻啦咁樣嘅。咁就公布咗幾款佢嘅人偶啦。咁就先數為快啦，我哋喺動漫節就見到啦。咁聽日最後一日都可以去睇嘅。咁跟住仲有牌王啦，係死小金剛狼個版本啦，就並不是初代 X-Men 個版本嚟嘅。咁你會見到其實個樣咧就都似嘅，但係個體型就其實個角色係比較健碩同埋肥咯。咁佢而家係做瘦咗咯。咁跟住雷射眼啦，咁都係第一代初代嗰個雷射眼嚟嘅。咁都係着翻呢個嘅皮褸啦，同埋着翻 X-Men 嗰套經典嘅制服啦。係啦，當年話呢套制服好核突啦，我覺得而家實體着落去又唔係真係咁核突嘅。哨兵機人啦，咁呢個哨兵就似翻即係動畫版嘅哨兵啦，不過個顏色就比較佢個紫色冇咁亮麗啦，因為即係無論卡通啊、Hotspot 做都好亮麗，佢係比較深色嘅。咁冇乜特別啦，我諗都冇人買嘅。我諗但係呢隻嘢哨兵唔知係咪咁鬼細隻呢？好似人比例咁。其實我覺得買嚟拼翻1:12又 OK 喎。咁跟住就呢個野獸啦，咁主要都係睇 Hot Toy 點樣去做啲毛毛啦，個質感啦，係啦。咁上眼睇佢個樣都做得係似嘅，似翻呢個嘅電影嘅野獸嘅。咁嗰啲毛毛嘅質感我諗都幾易做嘅，不過我諗會甩毛咯。就咁睇嘅話，跟住暫時有一本書啦，佢未講係乜嘢嘅書啦，係有啲配件啦。跟住 X 教授啦，我覺得做 X 教授老人就冇乜特別嘅，我覺得做得係似樣嘅，係啦，個神髓都有 X 教授個神髓嘅。咁我諗呢套都應該係最後一套啦啩，佢嗰個歲數真係好高咯，太高啦。咁之前喺神奇博士入邊有客串噶嘛，咁跟住萬磁王啦，萬磁王比佢 X 教授更加老啦，而呢個版本係一個新嘅啦，連個衫啊都係新嘅啦。咁跟住佢咧而家個頭髮咧係喺個脹咗個頭盔出邊嘅咯，好得意嘅一個設計啦。但係啲人就覺得怪怪地啦。如果你話嘅呢個碌暫時呢個造型嚟講。咁跟住係啦，再清楚啲睇呢個嘅嗰本書啦，唔知有咩用咧？係咪寫話跟住我個王座啦，Dota Doom 嘅一個王座啦，係啦，好似會整埋啦。咁跟住牌王嘅一個配件啦，跟住有 X 嘅戒指啦，跟住有啲牌啦，仲有牌王嘅特效啦，嘅整到好似 ML 會特效咁樣啦。跟住有隻 Dota Doom 嘅錶啊，咁跟住係雷射眼嘅特效啦，咁跟住仲有老夫子啦，我覺得出得唔錯嘅，都賣499蚊啦，我覺得都要嘅。咁另外最有驚喜嘅係陳小姐啦，係啦，陳小姐就即係經典人物啦，咁但係冇諗過佢會出啦。咁當然啦，佢醒啦，佢捆綁埋喺秦先生度啦，係啦，咁仲有配件係俾翻老夫子嘅啦，而個樣都有兩個樣咩啦，而我覺得係做得唔錯嘅。大番薯啦，我覺得一定要訂嘅，499出邊有得訂嘅應該。咁有漢堡包啦，滑板啦，跟住有唔同嘅樣啦。呢隻嘢真係成個番薯咁咯，所以真係叫大番薯就咁解啦。咁跟住秦先生啦，秦先生我覺得最抵死係佢啲誇張嘅表情都做埋俾大家睇啦。咁跟住仲有個釣魚竿啦，咁佢都真係嘥好多時間啦，呢個擺。走去釣啊，大番薯個漢堡包啦，好有趣。咁呢3個都唔錯嘅，但係秦先生就要包埋陳小姐啦，係啦，因為陳小姐單買冇人買嘅。咁跟住海虎啦，就俾人質論啦，因為好核突啊。係啦，雖然佢第二日有今日有改過一啲 pose，大家都覺得呢個質素係唔可以接受。
咁因為最諷刺嘅就係佢斜對面就係擺緊龍虎門咯，係啦，人哋龍虎門黃小虎黃小龍做得比佢更加靚咯，但唔知嘅暫時未知價錢啦，係啦，暫時睇個質素，大家都認為佢係靚好多，因為捉到個神髓，係啦，咁啲人仲喺度講話，其實改少少係咪可以將佢整成海虎嘅，就叫海虎嘅正版公司不如算罷啦。係啦，因為覺得佢冇心機整玩具，淨係想出嚟呃錢。咁呢個好大嘅疑問啦，咁嘅。咁但係暫時未知幾多錢啦。嗱，老夫子就499，佢多咁多配件，唔知佢係咪會再貴啲呢？同埋佢會出晒。咁另外啦，講翻嘅，佢話佢有興趣想攞埋風雲啦。啲人話會唔會攞埋中華英雄等等啦，即係攞晒港漫嘅角色啦，大有發圍啦。咁跟住另外啲人都講啦，另外一個有港漫嘅 Visual 嘅虎甲人都好受歡迎啊，所以港漫係有前途嘅，做1比12嘅玩具。咁跟住繼續超時空要塞啦，咁啊有加咗佢一啲新嘅角色啦，係啦，咁佢都係琴日我先見到嘅，咁就499一隻啦。我作為一句啦，臨明尾我就會忍唔住會訂嘅。雖然縱使大家覺得個質素唔得啦，佢同海虎係同一間公司㗎，係啦 Kid Concept 啊。咁跟住太空服啦，但係其實太空服我肯定嘅2022年已經有，幾年前已經訂過咯。係啊，我唔知張單喺咪度添，應該揾翻張單，即係咩料啊？隔咗好耐啊！咁跟住而家仲有其他呢啲新加嘅角色啦，咁樣嘅。咁跟住仲有着衫版嘅一條廢啦，但係我都會覺得都仲係有少錯咯，個樣有少少樣衰嘅。係啦，咁但係都一句啦，冇其他牌子。咁跟住天空戰記啦，我唔係好識嘅 IP 啦，咁 Alpha 咪都有心機做啦，係啦，但係佢又似做出嚟嘅唔係布衫嘅公仔啦。咁跟住宇宙警示啦，未開訂嘅，咁但係都係今次動漫節我最期待嘅一款啦，係啦，咁都幾靚嘅呢個宇宙警示，靚過尤其是布衫啦，亦有燈啦。咁跟住 V1 阿古路啦，淨係有嗰個咪咪紅色眼啊，你已經值回票價啦，係啦，而家咧就400蚊訂，總數820蚊，12月攞貨，玩具模型倉嘅，出邊應該有得訂噶啦，因為本場已經賣晒啦，唔好諗啦，但係我都未開箱，好忙啊，得閒我就會同大家開翻噶啦，先都係快，佳雅都係啦，賣晒啦，都係400蚊訂，820蚊全數，係啦，咁出邊係有嘅。咁都係好 V1 嘅佳雅啦，我因為買咗 V2，所以冇買 V1，因為 V2 靚啲嘅。咁個問題就係V1 呢隻佳雅係個可頓啊，同埋個設計係比 V2 更加高嘅，係啦。所以如果你冇買嘅，你可以追翻呢個佳雅咯。咁同埋而家係有即係會場嗰啲貨係會炒咯。咁佢7星俠啦，都未開訂嘅，唔好問啦，大家問咗好多次未開訂嘅，咁開都係好吸引嘅，其實都好耐之前嘅，但係今次我覺得有幾樣嘢少咗嘅。上年係有 show 到呢個嘅超人 set 啦，同埋超人 Zero 嘅，呢兩隻都唔見咗啊！其實超人 Zero 隔離廠係有做㗎，咁當然大家覺得個質素唔得啦，大家都等緊佢啦，咁樣嘅。咁跟住仲有呢個嘅戰艦金剛，我唔識㗎呢個，俾大家睇下啦，冇乜特別嘅。你咧最期待就係呢啲啦，咁跟住其他就冇乜特別嘅，咁跟住仲有好多精品啦，咁其餘都冇乜亮眼點啦，咁都係講翻個展覽啦，即係都係吹下水啦。個展覽咧今年就係最大嘅，因為佢分 Hall 1、Hall 3、Hall 5，咁但係大家嘅觀感都係覺得國際動漫節即係 Comic Con Hong Kong 係好過佢嘅。但因為佢有好多嘢就係執行唔到啦。第一啦，佢今年收窄得對於嗰啲展覽嘅人士同埋參展商同埋一啲媒體係執得好嚴謹嘅，係啦，唔係話佢唔好嘅，咁但係個嚴得有少少奇怪咯，係啊，咁你都冇辦法阻住嗰個，當然啦，即係冇辦法阻住嗰個。即係啲投訴啊，其實唔係話啲人成日話濫用，係因為投訴啫嘛，係阻住唔到啲投訴，啲人咪繼續係投訴咁咯。咁但係即係我一收就係啱嘅，因為有人係玩爛咗個制度嘅，即係有好多膠人咩自稱自己做工作人員啊，
咩攞住張證啊，咩揾咩媒體揾你唔到啊，跟住你又唔係做開呢個系列㗎，又唔係講開玩具動漫㗎 cosplay 嘅，跟住你走去申請呢啲證啊，因為你人氣多啊嘛，跟住將呢啲證係俾其他人啊，咁你對於俾人投訴係合情合理啦咁嘅。咁今年其實就古靈精怪咁排隊啦，即係我知你想啲人喺 Hall 花度走啊，一樓入三樓中段喺五樓走，其實咧就一樓同三樓都有一個出口嘅，咁但係你焗晒所有人咯，諗住行晒五樓，咁咪造就咗一件事就係五樓塞車咯，跟住啲人咪要排隊走咯，因為你鎖晒所有嘢，得一條通道走咯，我覺得呢個措施都幾奇怪下，咁你咪我唔知你咪想特登咁做啦咁咯，搞到哇大佬我入 Hall 5真係逼到爆開咯，搞唔掂啊大佬，所以啲人中意 Hall 3係咪冇咁多人咯？咁嘅，咁跟住同埋人多，令到你又開始執行唔到捉嗰啲有冇攝影師證嘅人啦，咪有人偷偷地落油嗰度玩，攞個攝影師證咁樣，咁又唔得了啦咁樣嘅。咁咯，咁跟住其餘嘅都係有啲參展商係古靈精怪嘅咯，咁咯。咁啲人話三樓就係嗰啲同人誌全部都賣寫真集啊，咁你冇辦法嘅喎，即係佢哋就係賣，即係其實個坐即係點講，大會執呢樣嘢執得唔嚴謹咯。係啊，如果你執到好似媒體咁嘅，你應該有機會趕住佢哋咯。係啦，因為賣寫真同動漫唔係話冇關係，但係真係要完全有關係咯。咁另外仲有樣插曲咯，鎮江冇晒啲 mascot，佢咪唔做咧？係啊，佢始終都係香港代理㗎嘛，但係真係冇咯。咁嘅，咁即係如果你中意玩具嘅，始終動漫節就真係會多啲牌子咯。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講展覽嘅、講 cosplay 嘅、講大會嘅設定嘅，啲人就真係中意 Copcon 咯。咁當然 Copcon 即係今年細啦，咁但係人哋覺得會主要真係講動漫啲啊。你呢度夾雜咗好多唔係動漫嘢咯，即係呢個係佢始終係冇辦法啦咁樣嘅。